輸咗咧，我一係打你10錘，揼夠1年；我輸咗咧，請你食1年煙。咁兇險，唔好啩？講㗎，點講啊？揀到隻煙咧，就你贏。邊隻係煙啊？橫掂都係啦，再賭大啲啊！我輸咗咧，俾你我100棍毆咗1年；你輸咗咧，俾我1棍算啦。好啊，好啊，呢隻唔係，呢隻都唔係，呢隻啊！攞棍嚟啊！點敢打你啊？請我食口煙咪得咯。隻都冇手嘅咩？